咁點解呢？因為原來題目同埋你嘅主旨係好有關係嘅。呢個主旨唔係講緊你主人嗰個主旨，OK， 即係唔係立法會開會跟住咩主席啊講咗做主人咁樣大鑊啦，唔係呢個主旨，係講緊你文章嘅主旨。咁你就會好好奇問我咯，我點樣知我篇文章嘅主旨係咩？我都未作，係咪先？我都未作篇文，我點知我嘅主旨係咩啊？就算係啊，我平時睇閱讀啊，你問我咩係主旨啊，我都答唔到你啦。你叫我而家寫個主旨出嚟冇嘢啊。其實呢，主旨呢嚟嚟去去得兩樣嘢嘅啫。OK， 得兩樣嘢嘅啫。如果你話描寫抒情文嘅話呢，通常呢，你嘅主旨就係描寫 X。OK， 跟住啦，就係講緊啲乜嘢呢？就係抒咩情啦。呢個遲啲嘅嗰期咧再講啦嚇。OK， 即係你抒發啲乜嘢情？呢個就係主旨噶啦，唔會多過20-30字噶。OK， 呢個就係記敘抒情嘅主旨嚟噶啦。OK， 咁你就會問我議論文嘅主旨係啲咩呢？就係作者 OK。透過啲乜嘢事 ？OK， 呢件係一件事嚟噶。透過啲乜嘢事去到論述啲乜嘢理？呢個係理據嚟噶。OK， 作者透過啲乜嘢事論述啲咩理？呢個咪就係我哋所講嘅嘢咯。咁當然啦，事呢就唔會得一個嘅，咁所以呢，起碼呢可能有2至3個左右。OK， 咁所以帶出嘅理呢，就係你嘅乜嘢啊？中心思想啦。OK， 所以我哋就要話從事件引發到你嘅中心思想。OK， 今日就係我哋要做呢一樣嘢啦。OK。